好難得咧，係喺今年嘅第一次嚟到呢個天星碼頭。呢個就係天星碼頭啦。咁呢個就係維多利亞港。咁啊，節日過後咧就比較冇咁多人嘅。咁呢個就係海運大廈啦。以前咧就而家都好似用緊嘅。啲遊船咧就會停泊喺呢啲地方啦。咁喺呢度有幾個上岸嘅地方啊。咁然之後咧就去過到嚟呢邊咧海運大廈。咁呢條街咧就係有好多燈飾嘅。咁可能過咗一段時間之後會好啲啦即係等農曆年過咗啦，到咗啦，佢有好多啲唔同嘅裝飾咁。咁呢度就係星光行啦咁然之後咧就再望翻過嚟呢邊咧，就係中環嘅區域。中環區域呢個最高，當然我哋就話嘅嗰個 IFC 第3期啦。咁矮啲呢個咧就係 IFC 2期呢個國際嘅金融中心咁喺周邊咧就係呢個就係香港大廈，早期嘅相當出名嘅。咁呢個圓頓嘅呢個摩天輪咧，就係好多時候搞啲 event 咁嘅。咁跟住再過嚟呢個建築物咧，就係香港 Bank 嘅總部。前邊呢個細細架嘅呢個咧就係大會堂啦，好多年歷史㗎啦咁喺呢度咧都會見到喺地面中環碼頭嗰啲帆船咁樣嘅咁再望翻過嚟呢邊咧就有啲特別嘅船咧，可能係以前係叫水翼船啦，或者而家叫雙體船啦。咁佢哋就會去澳門嗰邊嘅。咁港澳碼頭咧就係呢個區咁呢個今日嘅天氣咧就係大概10幾度咁溫度係雖然低啲，太陽啱啱落山，咁都睇到係幾特別嘅所以呢個地方咧亦都係遊客經常嚟打卡嘅地方嚟嘅。